Hello，大家好，我係 William，歡迎收睇我哋講性地產嘅 YouTube 頻道。咁今次咧，我哋就嚟到坦洲嘅中澳春城呢度拍一拍啊。咁我哋中澳春城咧係我哋成個中山啊，2024年銷量排名第3個一個熱銷紅盤嚟㗎啦。講緊而家最新嘅政策咧係首期5萬蚊，而且送埋兩地車牌。而家最新嘅單價咧去到特價單位去到11000幾起，具體都係睇樓層嘅。咁而家我哋中澳春城嘅港澳直通巴都係開通咗，你可以睇下我哋呢邊嘅時刻表。咁從我哋中澳春城翻到香港咧，一日係4班車。咁從朝頭早嘅9點10分啦，到晚黑嘅6點20分。咁從我哋香港過嚟啦，從尖沙咀咧有2班車，太子呢邊過嚟咧有2班車，荃灣呢邊都係2班車嘅。咁就係一共有6班車咧，可以從香港翻到嚟我哋中澳春城。而且講緊我哋中澳春城咧，係最近我哋珠海嘅一個樓盤。呢邊望出去咧，嗰邊咧就係我哋珠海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港澳直通巴嗰個上車點啦。而且我哋中澳春城嘅一個配套咧，都係非常之高端嘅。似嗰邊咧就係我哋嘅坦洲嘅優越城啦。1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南屏華發商都，10分鐘咧可以去到三毛超市嘅。而家我哋嘅位置咧就係中澳春城嘅一個售樓中心啦。咁售樓中心咧，佢到時候咧都會作為一個商場啊，上下2層嘅，係俾到我哋業主去 shopping 嗰啲嘢嘅。我哋成個中澳春城咧，佢係分為1到7期去開發嘅。咁從2015年開始啦，到而家都係有10年嘅一個時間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1期樓下嗰啲商鋪啦。佢都係比較早期去開嘅一個街鋪嚟㗎啦。可以望一望嘅。咁呢邊咧都係中澳春城嘅1期。佢咧就屬於一個中高樓層啦，即係就係屬於冇咁高啦，大約都係有10年一個時間啦。咁可以睇到我哋1期樓下嗰啲街鋪咧，基本上係已經開得差唔多啦，人氣咧都係比較旺嘅。呢度有一個棋牌室啦，平時可以落嚟執下棋啦，或者打下牌嗰啲嘅。呢一排咧就係中澳春城1期比較最早開嘅一啲街鋪。似呢邊有啲做 SPA 特骨嗰啲嘅。呢邊其實有好多家嘅，呢個係第1家嚟嘅。仲有一個茶餐廳啦，呢個茶餐廳係比較好食嘅，之前都去食過幾多次啦，價格咧都係比較優惠嘅。有一個李連特骨嘅推背。呢度有個剪頭髮嘅，仲有特骨按摩，價錢都唔貴喎，50蚊啦可以剪頭髮、洗頭。呢度有個冰室，南洋冰室啊，而家都呢邊有個新鮮超市啊，不過佢而家咧就喺度裝修緊啦。之前係開咗嘅，而家就重新裝修下內籠呢邊。咁以後開咗咧喺呢度買餸啊。有一個 SPA 頭療美甲。呢度有一個錢大媽，香港都有㗎。呢邊買嗰啲肉菜嗰啲都係比較平㗎，唔賣夾肉嘅。
呢度係藥店、早餐店啊、腸粉啊、豬腳飯啊、包啊。呢度有個又係一個新鮮超市啦，呢度係開咗業嘅。咁入邊有啲菜啊、肉啊、水果啊、日用品啊都可以喺呢度，可以呢度拍一拍。落樓咧就可以買餸嘅，兩個士多、美而家、金像。你過嚟呢邊。咁頭先嗰度咧就係早期開嘅街鋪，咁嗰邊咧仲有好多好多嘅街鋪，都係比較旺嘅。咁本身中澳春城咧，佢嘅一個自己自帶嘅街鋪啊、商業啊，都係非常齊全嘅。去到優越城嗰邊7分鐘，可以自己揸車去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我哋屋苑嗰邊去睇下我哋嘅園林。哎，你好，可以開一下門嗎？拍攝。好，謝謝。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中澳春城嘅一個主出入口啦。咁可以睇到我哋成個中澳春城啊，佢嘅一個園林咧係非常之大嘅，而且咧綠化做得非常之好，綠樹成蔭啊！呢度係車嘅一個出入口，同埋人嘅出入口，但係咧入邊嗰個園林咧車係入唔去嘅，佢係做一個人車分流嘅一個設計。而且我哋中澳春城咧，佢係設置咗好多嘅一個業主嘅活動中心啦。市嗰邊有好多設施咧，可以俾到業主去。咁而家我哋就喺園林呢度比較中心嘅位置啦，可以睇到嗰邊咧就係1期、2期嘅一個啲單位，都係中高樓層嘅。咁嗰邊咧就係3期啊、4期喺嗰邊，佢都係比較高層嘅，都係有300幾層。咁而家呢度咧就係5期嗰啲屋苑，咁佢咧就係比較市正啲啦。而且咧，佢係做一個一致嘅板樓，咁佢咧都係有啲優點都好明顯，缺點咧都好明顯嘅。一陣間我哋上去咧可以睇一睇。咁而家5期呢邊嘅園林咧已經係差唔多做好啦。上次我哋過嚟嗰時咧，半年之前過嚟咧，呢度都仲未整好。而且呢度嘅樓間佢係非常之闊㗎，因為佢園林咧係非常之大。從嗰邊過嚟呢邊咧，基本上係睇唔到，影物上係非常之高嘅。我哋而家咧就過到嚟5期呢度啦，呢度全部都係5期嘅。呢邊係40棟啊，嗰邊係41棟。我哋示範單位咧就係40棟嗰度，不過我哋而家新加推嘅咧係41棟嗰邊，佢係一致板樓嘅設計啦。
睇下呢個樓間距，哇，真係好闊。嗰邊仲有一個籃球場啊！13棟嗰邊基本上都好多人入住啦，入住率又非常之高喎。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到我哋40棟嘅示範單位樓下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我哋示範單位去睇睇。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我哋40棟嘅4樓呢度啦，睇下示範單位。咁呢度咧都係一字板樓嘅設計啦。前呢邊咧有個 lift 2伙單位啦，通過嗰個連廊咧可以去到另外一邊都係1 lift 2伙嘅。咁顯示性都係非常之高啦，相當於1 lift 2伙嘅。睇下呢個單位係104方，係做3房2天2衛嘅。咁成間屋咧淨數面積都非常之多，似陽台呢邊啦，同埋生活露台啦，廚房呢個生活露台啦，加埋3個房間嘅飄窗咧，都係有淨數面積嘅。咁再一嚟睇下我哋開發商做嘅一個倡議樣板間。咁呢個咧就唔係交樓標準嚟㗎，交樓標準咧係冇呢啲軟裝嘅，咁都係比較深遠嘅一個設計啦，似封咗露台啦，加埋廚房呢邊咧係做到一個開放式嘅，咁大家中唔中意咧都係睇翻大家啦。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自己改造翻啦。咁廚房呢度咧都唔算太大，因為呢度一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咧，佢係改造成一個洗手盆嘅，咁淨數面積咧都去到1個平方。咁比較有創意嘅，我覺得就係呢個嵌入式嘅一個雪櫃㗎，咁好多而家嘅裝修咧都會咁樣設計啦，大家可以參照翻。咁餐廳同埋客廳啦，餐廳係擺咗6到8人嘅一個餐台客廳呢度係咪好大好長啊？因為佢封咗窗㗎嘛，開間去到3.7米嘅，咁露台咧純朝南向嘅一個露台嚟㗎啦。望出去咧都係我哋嘅園林嘅位置啦，有水嘅，好靚啊！咁睇翻呢邊咧，佢係創意啦，做咗一個洗衣盤洗衣台啊。咁呢度咧預留咗洗衣櫃嘅位置咁成個露台咧，佢係贈送咗5.5個平方俾到大家嘅贈送得非常之多咁再睇下我哋休息空間。咁呢度咧係做一個創意嘅書房。咁呢個唔係交樓標準嚟嘅，因為佢係剝咗呢個牆啦。交樓標準係有牆嘅，加埋嗰個飄窗咧係剝咗之後咧送咗1.5個平方嘅。呢邊就係廁所啦，咁廁所都係比較大嘅啦不過佢係要有一個倡議用品間咧係一個我非常之唔中意嘅地方咧，即係呢個窗打開咧係直接係對住我哋廚房嘅。不過咧呢個交樓嗰時嘅交樓標準咧就唔係咁樣噶嘛，即係佢係打開之後咧係生活露台嘅，咁就好好多啦。咁再睇翻呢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佢嘅私密性其實會差少少嘅，因為一個窗咧望出去咧係一個連廊嘅位置啦。咁平時其實係冇咩人喺呢度行嘅，不過有人行嗰時咧一定要拉翻窗簾㗎。加埋佢係剝咗個窗台嘅位置啦，係送咗1.5個平方。咁主人房呢邊咧都算好大嘅而且窗台呢邊係剝咗之後咧送咗2個平方俾到大家嘅，擺咗一個2米乘2米嘅牆呢個廁所都係好大嘅。廁所主人房呢邊咧係有個智能馬桶送俾大家㗎。而且呢個飄窗嘅位置咧，佢係剝咗之後送咗1個平方俾大家，佢係擺咗一個浴缸，但係唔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個係104方啦，咁3個房間嘅飄窗啦，加埋露台同埋生活陽台呢邊咧，佢加埋咧贈送咗12.5平方嘅一個面積俾大家啦。
算係比較實用嘅，係啦。咁再睇翻呢個戶型，呢個戶型咧係118平方咧，做4房2天2衛嘅，咁一樣啦，陽台、生活露台啦，同埋4個房間咧都係有贈送嘅，佢咧就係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嚟㗎啦。阿姨，你把那2個門關了嗎？有打燈嘅呀？對，對對我會關，我在拍視頻，我那邊還沒開。不好意思啊。講到哪裡？戶型呢？118。咁呢個咧就係118平方啦，做4房2天2衛嘅一個戶型啦。咁一樣啦，都係非常之多嘅一個贈送面積。陽台、生活露台咧，佢係形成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戶型啦，加埋4個房間嘅一個飄窗咧，都係贈送嘅。咁再睇下入嚟睇下，入嚟咧就係南北通透相對流嘅一個戶型啦。佢係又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啦。先睇下我哋餐廳呢邊，餐廳呢度咧3個陽台咧，佢係剝咗之後咧封埋窗，送咗3.5個平方嘅。咁廚房呢邊其實都唔係幾大嘅，佢咁樣設計嘅話，有個明窗嘅。睇下我哋客廳呢邊，客廳呢邊嘅就整體係比我哋104方咧係大咗好多啦。咁呢邊咧有個少少缺點，就係佢呢邊咧係擋住晒，被我哋104嗰邊係擋住晒嘅。咁嗰邊係朝西嘅，好。就睇下我哋休息空間。呢邊係一個廁所嚟㗎。咁呢個廁所咧，佢就係明窗，望出去咧就唔會有嗰個陽台遮擋嘅。呢邊飄窗嘅位置咧係剝咗之後送咗1個平方俾大家。呢邊係第一間房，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啦，或者長輩房啦。呢邊一樣咧係剝咗個飄窗，係送咗2個平方俾大家嘅。呢邊再放個衣櫃啦，真係好大，比較大嘅。呢邊做一個書房，創意嘅書房。呢邊係朝北，朝北咧係望翻前3號河道嘅。咁佢嘅呢個倡議咧就係呢2個係2個房間嚟嘅。咁佢係全部打造為一個主人房。呢度咧係做一個換衣帽間，衣帽間。其實呢度係一個飄窗嚟嘅，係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佢係剝咗之後咧，送咗2.5個平方俾大家嘅。設計再做翻一個房間咧都係冇問題嘅。咁主人房嘅呢個套瓷咧係非常之大，佢擺咗個浴缸啊嘛。就睇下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嘅呢個飄窗咧係唔剝得嘅，佢就未剝。但係呢個都係一樣係送俾大家，係2.5個平方送到俾大家嘅。咁呢個咧就係118平方嘅，咁佢嘅贈送面積咧係去到18.5平方送俾大家嘅。咁呢個就比104嘅送多咗6個平方啦。咁我哋而家咧再過去睇下我哋嘅交流標準。咁呢邊咧係望出去就係河道嘅河道啦。咁呢個下邊咧其實係中澳咧以後去作為一個風情商業街嘅風情商業街。都係一樣1呢2個單位。咁呢邊咧都係104方嘅一個交流標準啦。可以睇到咧，佢呢個咧係8合1嘅，開發商話係8合1嘅一個智能密碼鎖防火門啦。咁廚房呢邊佢就同我哋頭先嘅示範單位咧有少少唔同，佢係雙邊開嘅。咁呢個抽油煙機啦，加埋消毒碗櫃啦，都係華地牌子嘅。咁呢個咧就係白樽，白樽咧就係華潤燃氣嘅一個牌子嚟㗎。咁生活露台呢邊就係頭先嘅，呢邊咧係一個公共廁所呢邊。呢
呢邊可以放一個熱水氣爐啦，或呢邊可以放嗰個洗衣機啦。我哋入嚟呢邊，咁呢邊就係客廳嘅位置啦。客廳呢度咧，佢係有一個中央空調咧，係送俾大家嘅。咁露台呢邊佢係未做風窗啦。可以感受下係非常之大嘅，望翻係園林嘅位置啦，送咗5.5個平方。呢邊係廁所，咁廁所咧係同我哋頭先睇嘅示範單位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呢個洗手盆啦，係作一個有斜坡嘅，就唔會有水質嘅嗰種。呢邊窗台望出去咧就係生活露台啦。嚟睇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呢個房間咧都係送埋空調俾大家嘅，即係有3台空調啦。呢邊飄窗係剝咗。呢個房間送空調啊！呢度就係頭先嗰個兒童房啦，兒童房都係望翻呢個連廊嘅位置啦，一定要拉翻個窗簾嘅，因為主人房都係飄窗，剝咗之後睇翻園林。呢個廁所啦，智能馬桶啦，加埋嗰個窗咧，打開望出去咧就係豪道，嗰個豪道都係連廊，唔打開得。好啦，呢個咧就係104方啦，送咗12.5嘅平方嘅一個嗰個交流標準嚟噶。我哋再睇下我哋118嘅交流標準。呢個118平方咧係做咗雙陽台南北通透嘅戶型嚟噶。咁睇下我哋廚房啦，廚房咧佢就唔係好大嘅。咁廚房嘅3件套啦都係有嘅，加埋雪櫃嘅位置咧都有預留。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生活陽台啦，係送咗3.5平方嘅。咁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後件啦。呢度咧係4樓，咁如果買翻高層少少咧，個景觀會靚好多嘅。咁呢邊咧係熱水爐嘅位置啦，加埋洗衣機嘅位置，晾衫咧就喺上邊噶。咁呢邊客廳咧開間係去到4米嘅一個開間啦，露台都係4米嘅開間，送咗5.5個平方。咁缺點咧都顯而易見，即係呢個咧係擋住晒我哋嘅視野嘅，只得睇呢一 part 嘅一個園林嘅位置啊。咁再睇下我哋休息空間，呢邊係一個公共廁所，佢係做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嚟嘅。呢邊第一間房都係比較市正啦，都夠大嘅，可以做客房啦或者長者房啦。呢邊係一個細房間啦，佢係可以做書房啦，或者做個客房都冇問題。呢邊第3個房啦，可以嗰度有個邊角嘅位置啦，可以設計一個榻榻米，利用翻嗰個空間咧，俾翻小朋友去居住啦，都係冇問題嘅。咁第4個咧就係我哋主人房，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咁佢嗰個廁所咧都係夠大嘅。咁智能馬桶啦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加埋佢放咗一個浴缸啦，浴缸都係交流標準嚟㗎。咁交流嗰時就係自帶呢個浴缸嘅。咁呢邊擺翻個6尺嘅牆或者6尺嘅牆冇問題嘅。而且個飄窗咧喺露營嘅，都係剝咗之後送俾大家嘅。好啦，咁我哋而家中澳春城嘅一個5期嘅戶型咧就係睇晒㗎啦。咁做下少少嘅總結啦。前我哋中澳春城咧點解會咁受我哋港澳人士嘅歡迎啊？就係因為佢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好啦，即係喺我哋珠海咧都係一路之隔，從我哋港珠澳大橋過嚟咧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嘅。而且而家咧又係首期5萬蚊可以上車，送埋兩地車牌。
而且最低嘅特價單位咧，而家去到11,000幾起嘅。咁啊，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嘅視頻啦，歡迎訂閱我哋，或者我哋安排餐車咧，接你過嚟睇樓。拜拜。